發現好多咧泰國博主咧都話反向旅行要去中國。其實咧5·1嗰陣時候咧，我已經帶咗我哋泰國嘅屋企人過中國玩。我發現其實最大嘅差別就係廁所。雖然咧泰國好熱，但係唔知點解咧佢嗰啲廁所咧基本都係好乾淨。我唔知係咪因為天氣熱啦，然後佢有水喉啦，沖完嗰個廁所咧即刻乾。廣州咧一啦人多啦，二啦唔知係咪前嗰排潮濕啊，日日落雨啊，永遠咧去到邊嗰啲廁所咧都有陣壓味。我有時咧就好想帶佢哋去啲商場啊，但係商場都超多人。你知啦，廣州嗰啲都係粵圈太子爺咁啦，好似我哋覺得好味嗰啲地方咧，可能都係啲舊城區啊，嗰啲老店啊，咁咧喺泰國好奇怪嘅。反正我去好多山卡拉地方，鄉下地方嘅嗰啲泰國廁所咧，都唔知點解好 Q 乾淨，冇嗰陣壓味。後來咧，我發現咗一個好大區別就係，即係人數嘅差別上面係真係好大。泰國本地人咧得7000幾萬，咁中國咧就已經係14億人口。